Check it out，睇下張相上面3號白色大雪糕，加埋一齊熱淋淋，呢個畫面真係好。Welcome to the ragdoll world，Let's go！ 鏡頭一轉，睇下你3隻大毛球，左邊嗰聲眼撥冧，好似蚊叮入層樓，中間我隻眼定定，嗰樣真係好引人抱。下邊我側覆佢度，嘈嘈到佢完全冇譜。布偶貓嘅特徵就係爆冇加拿眼。都好似仙女咁，睇見都覺得耀眼。體型大隻，但係細膽，最鍾意就係攀屎。你行嚟去摸下佢，佢就乖乖任你依。只任你擺佈，布偶貓，軟腍腍似舊棉花糖，一抱起就唔識行，脾氣好到冇得擋。布偶貓自信似細似隻狗，去到邊都跟到邊，你個心俾佢帶走。睇下中間嗰隻突然不計口，有聲把聲又咁又可愛，聽到我耳仔都企定。主人隻手伸過去摸下下拍要下傾，佢做乖乖任你冇做信條女絕離晒。拿手取攬下手，當你係佢好朋友。人哋話瘋狗似狗，跟蹤緊人一腳狗，攻擊性又溫柔，真係貓界嘅天后。比種新鮮求別嘅貓，邊個見到唔點頭？布偶貓，布偶貓，軟腍腍似舊棉花糖，一抱起就唔識行，脾氣好到冇得擋。布偶貓，自信似細似隻狗，去到邊都跟到邊，你個心俾佢帶走。重點食，雙食，手套食，隻隻都係咁標誌。圖上手潮有分量，但係內心似個 baby。如果你都想養貓，我絕對係你首選，但係記住要梳毛，如果唔係打劫會後路亂。3隻布偶一齊超，呢個畫面太過 Q。如果你都鍾意佢哋，快啲過嚟一齊吸貓。